熱情改變世界，作者青蘋果，愛萬民靈修分享。因為神救眾人嘅恩典已經顯明出嚟，教訓我哋除去不敬虔嘅心同埋世俗嘅情慾，喺今世自守公義敬虔度日，等候所盼望嘅福，並等候至大嘅神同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嘅榮耀顯現。佢為我哋捨咗自己，要贖我哋脫離一切罪惡。又潔淨我哋，特作自己嘅子民，熱心為善。呢啲事你要講明勸戒人，用各等權柄責備人，不可叫人輕看你。呢啲係聖經裏邊神嘅話語對我哋嘅啟示。而且咧亦都係將耶穌基督拯救我哋嘅熱心嘅一種描述。比爾蓋茨年輕嘅時候對電腦嘅熱情，讓佢度過咗快樂嘅時光。佢因住提升電腦技能嘅熱心而蒙受神嘅祝福。佢嘅熱心行善，呢啲正係神嘅恩典。唔好忘記神賜俾你今生來世最好嘅禮物啦。研讀一下聖經啦，尋找一個通往更加美好未來嘅世界嘅恩典啦。喺基督裏邊嘅熱心係對神充滿熱情、活力同埋奉獻精神嘅渴望。呢個特點係對神嘅榮耀嘅熱切追求、無私嘅奉獻、渴望行善以及拒絕冷漠無情。呢種熱心係由聖靈嚟點燃，由對神嘅話語嘅認識同埋禱告所滋養，並且透過分享福音、忠心生活同埋內心服侍等行動彰顯出嚟。雖然呢一種係一種積極嘅屬靈特質，但係必須以智慧同埋知識加以平衡，以避免有害嘅衝動同埋論點。最終我與天上阿爸父感謝你，主耶穌基督升天嘅時候留咗俾我哋最大嘅誡命，使到我哋有將最好嘅禮物送俾人嘅熱情。我哋愛世人，世上邊迷途嘅羔羊，但係因為你愛我哋。有無盡嘅愛喺我哋後面支持我哋，所以我哋有足夠嘅熱情同埋愛心去傳揚福音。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各位網上面嘅朋友同埋主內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有感動嘅話咧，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如果你係覺得可以同朋友分享落嚟，咪撳 share 咯。如果你係覺得想知多啲愛萬民靈修分享嘅小道理嘅話咧，就可以撳右下角嘅鈴鐺，免費訂閱神嘅平安頻道啦。願神大大嘅祝福你，再見。